如果你係準備睇揭密日啦，而你又對 UFO 嘅資訊非常之了解嘅話呢，就好似 Ready Player One 咁啊，又或者好似 Marvel 嘅系列電影咁啦，越了解得多當中嘅彩蛋呢，你就一定會越投入到落去睇呢套戲嘅。Hello， 大家好啊，我係阿基啊。揭密日咧就喺6月10號嘅時候上畫啦。作為講開 UFO 嘅 channel 啦，當然我都第一時間請咗半日假入場睇啊，順便同大家做一做好耐冇做過嘅睇後感啦。首先講一講今次呢條片會講啲咩啦。我咧係會先同大家咧喺不劇透嘅情況之下咧，同大家講一講我對呢套戲嘅評價嘅。之後咧我就會做翻個劇透警示啊，同大家講下啲劇情啦。最後會同大家分析下咧電影之中隱藏咗啲咩關於 UFO 相關嘅 message 嘅。咁我都算係咧一睇完戲咧即刻錄節目啊。如果大家都中意嘅話咧，支持嘅話咧，都不妨俾個 like 啊，或者訂閱翻我哋啊，或者 share 出去，等我哋咧有動力咧去做下一條片咧俾大家睇嘅。咁就事不宜遲啦，先同大家喺不劇透之後咧講一講我自己嘅評價啦。UFO 嘅系列電影啦，其實一路以嚟都有唔少嘅。咁點解呢套戲呢，我又會特別睇重第一時間去睇呢？因為史提芬史匹堡啦，一路都話啦，收到好多人員嘅爆料俾佢聽啊嘛。例如之前呢，佢都拍過第三類接觸啦。當時呢，佢係邀請到咧 Hynek 嘅，即係有參與過 Project Blue Book 嘅其中一個人啦。咁據聞呢，當時呢，佢係俾咗好多料導演啊，先至會有第三類接觸裏邊嘅相關劇情啦。所以今次呢，一開始知道呢，佢有拍 UFO 相關嘅題材嘅話呢，我係幾抱有期待啦，究竟會講啲咩嘅內容啦？又或者我將呢套嘢咧想象為究竟會有啲咩料爆啊？又或者對於世界會有啲咩 agenda 咁樣啦？咁但係咧題材幾好都好啦，電影都一定要故事吸引先得噶嘛。如果純爆料嘅話，咁不如去 Joe Rogan 嗰度分享啦，又或者嚟我哋維基電台分享都得噶嘛，係咪先？係啦，如果電影唔好睇嘅話咧，咁就好難說服到人哋咧就話去欣賞，又或者係留意住有啲咩嘅隱藏 message 啦。但係咧呢套戲咧就冇俾到啲咁樣嘅感覺俾我嘅。咁我自己咧係幾中意呢套戲噶，甚至乎咧比我預期中咧係更加覺得好睇嘅。咁點解會話預期咧？因為咧我睇到預告嘅時候咧，我係大概都知道佢講咩嘅。但係同樣我都擔心啊，呢套戲咧會係一套紀錄片啊，定係科幻片啊？咁但係最後我睇完戲之後咧，就認為呢套咧係一套好睇嘅科幻動作片啦。咁至於打鬥啊、槍戰之類咧，老實講咧就真係唔多嘅。咁解謎都有嘅，但係亦都唔係重點啦。重點咧就係關於 UFO 啊或者外星人嗰啲資訊啊，裏面咧有好多隱藏嘅 message 咧係會帶到出嚟啦。咁但係咧大家咧就唔會俾呢啲嘢咧去捉咗呢個 attention 啊。佢始終咧都係說好一個故事啦，個劇情上面咧係好緊湊嘅，冇乜悶場啦。所以單純以電影嚟講咧，我係幾推薦入場嘅。但係如果你想再投入啲啊，體會得深入啲嘅話咧，你係需要多啲接觸一下 UFO 嘅相關題材嘅，特別咧係近幾個月相關嘅。如果你哋唔知道睇啲咩咧，歡迎都可以睇下咧我哋 channel 嘅其他相關嘅影片嘅。咁你了解咗之後咧，你起碼咧就可以見到一啲某啲嘅隱藏嘅 message 啦。咁如果電影裏面有提及到嘅話咧，就會令到你嘅觀影咧係會再投入多少少嘅。咁以上咧就我自己嘅評價啦。咁之後咧我就會講下劇情啦。如果擔心劇透嘅話咧，就可以睇到呢度先。歡迎大家咧入場睇完戲之後咧，就再翻嚟我呢度睇嘅。咁好啦，劇透咧警告就開始啦。咁首先咧呢套戲咧一開始咧就係講緊主角咧 Kellner 咧就喺一間私人公司 Wardex 嗰度做研究啦。呢間公司咧就承包咗政府咧關於 UFO 啊外星人相關資料嘅公司啦。其實感覺咧就類似 CIA 嘅。咁但係咧戲裏面咧就話佢哋咧就自己係私人公司啦，而 Kellner 咧就喺裏面做嘢啦，而接觸到一啲嘅機密檔案啦。見到機密檔案之後咧就覺得世界咧係應該有知情權嘅，所以咧就偷咗一啲資料啦，想公諸於世。咁你可以想象咧佢咧就係類似一個斯諾登咁樣嘅角色嘅，而佢咧作為一啲吹哨人啦，自己咧就俾人追捕啦。咁同時間咧 Kansas City 裏面做天氣嘅女主播 Margaret 咧，就見到紅雀之後咧就覺醒咗佢嘅能力啊，開始識多國語言啦，又識讀心啊。但係對佢嚟講咧，呢啲能力咧就好似一路講緊英文咁自然啦。之後咧喺一次天氣報告之中咧，就好似預告咁啦。大家如果有睇過預告咧，都知啦，佢就講咗一堆外星話之後咧就暈咗咧，送入咗醫院啦。呢件事咧就喺網絡上面廣傳啊。呢一段講外星話嘅影片咧就驚動咗呢啲 Wardex 嘅高層咧，就要捉佢啦。咁佢哋咧就假扮咧 FBI 咧去醫院啦，咁啊想捉阿 Margaret 啊。咁但係咧頭先講過啦，佢咧就係識讀心噶嘛，知道佢哋嘅企圖之後咧就喺醫院裏面逃走啦。
喺呢個時候咧，佢就收到一個叫 Hugo 嘅電話啦。咁呢一個 Hugo 咧就係算係幫助 Kellner 嘅一個組織嘅大佬啦。佢亦都係一個之前喺 Wardex 裏面做嘢嘅員工嚟嘅。咁呢個電話咧就係講咧佢要去揾 Kellner 啦，但係同時間咧要相信自己直覺啊，因為去到呢一度咧 Margaret 咧都唔知道自己發生緊啲咩事嘅，即係佢話識讀心啊，又或者識多國語言呢樣嘢咧，對佢嚟講咧都係不明所以咁樣啦。中間咧就係一啲追捕嘅過程啦，但係有幾點咧都幾值得提嘅。咁之後咧或者會喺睇後感嗰度咧，我會再提過嘅。咁喺裏面咧喺追捕嘅過程之中咧，咁同 Kellner 一齊逃離嘅就係佢老婆啦。咁之前咧原來咧佢老婆咧就係喺一間叫做黎明聖加勒修道院嘅修女嚟嘅。咁佢哋喺走難之中咧就去過呢個修道院嗰度避難啊，得到咗咧當地院長修女嘅幫助啦。之後咧佢哋就離開咗修道院啦，去咗一間農舍。咁 Kellner 咧為咗接收信號咧就打俾 Hugo 啦。咁呢個時候咧 Kellner 咧就同佢老婆咧短暫分開咗啦。咁 Kellner 咧希望咧 Hugo 咧幫佢逃難啦。咁而聯絡途中咧 Hugo 咧就 send 咗 Margaret 嘅電視嘅直播條片俾佢睇啦。咁 Kellner 咧一聽到係啲外星話咧，竟然聽得明啦。咁仲話咧 Margaret 咧就係用英文講緊唔好相信你未知嘅事情呢一句嘢。咁解釋完之後咧 Kellner 咧身邊咧就出現咗一個麥田圈啦。而另一邊廂啦，佢老婆咧就俾 Wardex 嘅大佬咧心靈控制住啊，可能咧就係類似遙視咁樣啦，知道咧佢哋嘅所在地啦。之後咧 Kellner 同佢老婆咧又再逃走咧，就走咗去一間叫做 Diana Inn 嘅一間 motel 啦。咁呢一間 motel 咧就 Kellner 咧最終咧就俾 Wardex 嘅人捉咗啦。咁但係咧捉之前咧，咁佢咧就救咗佢老婆，就俾佢走先咁樣啦。呢度咧有幾點可以記住嘅，就係黎明聖加勒修道院啦、心靈控制啦，同埋 Diana Inn Motel 呢個名啦。咁好啦，咁講到咧 Kellner 咧就俾人捉咗啦 ，Margaret 咧就反而出現咧就救咗佢啦。咁去到 Hugo 嘅大本營嗰度咧，就發現咧 Hugo 咧整翻咧 Margaret 咧細個嘅獨立屋啦。咁佢點解要咁做咧？咁喺電影裏面咧，其實唔多唔少嘅線索亦都有提及到係點解嘅。例如咧就話佢哋咧其實係一啲經歷者啦，滲出咗咧佢哋咧係因為咧外星人綁架之後咧做研究啦，先至覺醒咗佢哋唔同嘅能力嘅。如果大家有跟足呢套戲嘅預告嘅話咧，呢個劇情咧，甚至乎咧喺預告裏面已經講咗出嚟㗎啦。咁講翻套戲啦 ，Hugo 咧就用 Margaret 呢間細個嘅嗰間屋啦，就做呢個童年嘅連結啦，去幫兩個人進入狀態啊，類似催眠咁樣翻去細個俾外星人捉走研究嘅過程嘅，從而咧兩個人咧就了解咗佢哋身體咧究竟發生咗啲咩事啦，同埋佢哋究竟有啲咩使命要佢哋做咁樣啦。咁好啦，去到呢個位咧都接近尾聲啦。咁避開 Wardex 嘅追捕之後嘅主角群啦，就去咗 Margaret 做主播嘅電視台啊，去發布佢哋擁有嘅 UFO 同埋外星人隱藏嘅一啲資料啦。將呢個資料咧就公諸於世咁樣啦，真係裏面嘅片段咧就有1947年羅茲威爾事件回收咗4具屍體嘅片段啦，有唔少嘅 UFO 嘅影像啦，同埋咧喺一個墜毀現場裏面揾到一個外星人嘅片段嘅。咁到最後咧 Hugo 咧就推出咗一個外星人啦，然後 Margaret 咧就同大家講 listen。咁電影咧就喺呢個位嗰度作結啦。咁當然啦，我係跳過咗好多嘅，因為我覺得某啲細節咧可以喺最後嗰班咧再同大家講啊。咁劇情嗰方面咧就大概係咁樣啦。咁去到最後呢一 part 啦，亦都係我最想同大家分享嘅一 part，就係套戲裏面當中隱藏咗啲咩嘅 message 咧。首先咧戴翻個頭盔先啦，我唔係啲咩 UFO 嘅專家啦，我只不過係中意睇相關嘅資訊嘅內容嘅人嚟嘅啫。咁所以咧，我相信我收到嘅資訊，我睇到嘅資訊咧，或多或少咧同一般人咧其實都差唔多噶。我相信啊，雲海啊、卓飛啊，佢哋咧或者可能會有更加深入了解得更加多啦。所以我而家講嘅咧都係一啲比較顯而易見嘅 message 嚟嘅啫。呢 part 咧我自己咧就係反而咧係想由呢個套戲嘅結尾嗰度開始講起啊，講翻咧當年咧佢哋兩個咧係俾童年嘅時候俾外星人綁架嗰度啦。我睇預告嗰陣咧都覺得好奇怪，點解會將一個咁重要嘅關鍵劇情咧一早就爆咗出嚟啦？可能咧導演咧就係想講啊，呢個劇情咧就唔係重點啊，重點咧就係影片嘅內容啊。而我咧亦都深深咁感受到呢種感覺啊。我覺得睇呢套戲嘅時候咧，好正嘅一樣嘢咧就係覺得我哋正係身處緊呢個嘅時
代啊。喺幾個月之前啊，套戲話上畫嗰陣啊，特朗普都未話公開 UFO 嘅資訊噶嘛。套戲當中嘅影片啊，竟然咧同而家解封嘅檔案啦，特別咧係 UFO 嗰啲影片嘅檔案咧高度嘅吻合啦。咁而家解封嘅文件當中啦，都有講到1947年羅茲威爾事件嘅內容啦。我覺得咧，如果有跟開 UFO 新聞嘅大家咧，應該會覺得咧呢套戲咧好似係同現實咧緊緊扣住咁樣啦，好勁啊！咁但係咧套戲某程度上嚟講咧，係一段時間之前拍落噶嘛。咁因為咧有個小細節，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啦，就係國防部咧都仲係叫緊國防部，唔係叫戰爭部啊。咁雖然啦，佢都唔算係一啲正式嘅官方名稱嚟嘅，因為咧特朗普咧都仲需要參眾兩院咧去投票去決定係咪真係改翻名做戰爭部嘅。咁但係某程度上嚟講咧，喺2025年9月嘅時候咧，佢就已經簽咗一啲行政指令啦。咁咧要求咧就係國防部咧就叫翻做戰爭部嘅。咁呢度咧就係有少少嘅即係彩蛋啦。咁始終呢套戲咧都唔係2026年拍噶嘛，我睇翻資料咧就係2025年嗰陣開始拍嘅。咁所以咧呢套戲當中咧有好多嘢咧都同現實咧出奇地吻合咧，我某程度上嚟講咧係有少少起雞皮嘅。仲有咧喺片頭上面一開始咁講啦，Hugo 咧身邊咧其實係一班 Warders 工作嘅人咧去秘密幫 Hugo 手嘅。咁但係咧喺影片嘅開頭嗰度咧，咁嗰一堆幫緊 Hugo 做嘢嗰班人咧就神秘失蹤嘅，亦都冇翻工啦。咁我覺得咧係我印象之中喺電影裏面有提過係10幾個啦。咁我覺得咧呢度咧就非常之驚訝啦。大家唔知道係咪都係咁驚訝咧？就係因為最近咧都真係有11個科研人員啊、軍人啊神秘失蹤噶嘛，我哋都有出影片去同大家講啦。咁因為呢套戲咧係2025年拍落噶嘛，咁套戲裏面所講嘅失蹤事件咧係唔係就係一個預言啦？定係導演知道逢係有大事發生嘅話咧，都必定係會有人神秘失蹤咧？咁講到大事發生啦，其實一路大家一路睇落咧，我就會覺得我哋好似正活咗喺電影之中嘅時間線咁啊。由 Warders 嘅人員神秘失蹤咧，對應翻而家又真係有11個人神秘失蹤或者死亡嘅事件啦，到主角 Kellner 啦冒險將呢個 UFO 同埋外星人嘅文件公開啦，對應翻特朗普公開 UAP 嘅檔案啦，然後將所有嘢咧好似按 schedule 咁樣一步一步咁樣推進啦，最後咧結尾咧係有外星人出嚟同大家見面 listen 咁樣噶嘛。正如而家都話啦，會唔會真係會喺2026年啦會有外星人喺所有人嘅面前出現啦？咁我對於我個人嚟講咧係非常之期待嘅。如果套戲咧係喺特朗普解封文件之前出啦，大家咧都可能會將呢套戲咧當成係一般嘅科幻電影啦，夾雜住 UFO 嘅陰謀論啊，或者係一啲都市傳聞嘅電影咁樣啦。但係巧合地咧，套戲上畫嘅時間咧，正咧就係公佈之後啊，令到大家或者我啦，起碼我啦，係會覺得好震撼嘅。究竟係唔係真係會有啲咩大事將要發生呢？我個人咧係非常之期待嘅，尤其是咧導演本身咧就有好多爆料人啦，而拍成呢一套戲噶嘛，咁所以咧，當我睇到結尾嘅部分嘅時候咧，見到一啲 UFO 啊外星人嘅片段嘅時候咧，我係當正自己咧係睇緊第一手資訊咁樣去睇嘅，咁所以咧我自己咧係被震撼到嘅，而嗰一份震撼咧係令到我睇完戲之後咧都仲要花少少時間先至平復到啊，會唔會咧我哋係真係睇緊一啲真實嘅影像咧？而頭先咧我咪叫大家記住某啲嘅名詞嘅，呢度咧我都想講下。喺電影之中咧 Kellner 嘅老婆咧喺知道 UFO 嘅檔案之後咧，係出現咗一種信仰嘅危機嘅。咁然後咧就打去問自己修道院嘅院長啊、修女嘅建議啦。咁呢一點咧就同早排咧就話約見一啲宗教嘅領袖啊，叫佢哋預備好說辭啊，以防信仰出現危機嘅一啲言論咧，就好似吻合咁樣啦。咁加上咧套戲裏面嗰個教會都幾有代表性嘅，因為咧佢哋係天主教噶嘛。而喺2014年嘅時候咧，教宗方濟各咧就已經講咗啦，如果有外星人主動要求受洗嘅話咧，佢哋係會幫佢哋做嘅。咁樣咧，我覺得咧係有對應翻套戲裏面嗰個院長修女嘅言論嘅。咁值得一提嘅係啦，喺我做資料搜集嘅時候發現啦，嗰位院長所在嘅咧就係叫黎明聖加勒修道院啊嘛，而聖加勒咧喺佢戲裏面咧，亦都有提及到啦，佢當時咧晚年病重嘅時候咧就無法親身參與彌撒啦，於是乎咧有傳咧佢係喺房間上面咧就看見啊，又或者顯示出呢個彌撒禮儀嘅影像去參加嘅。咁呢一樣嘢咧就同 Warders 嘅大佬啦心靈控制 Kellner 老婆之後遙視嘅情況有啲相類似啊。而原來咧揾翻呢一位聖加勒遠距離睇呢個彌撒呢件事啊，後嚟咧係被奉為呢個電視嘅主保聖人嘅。咁點解會叫做電視主保咧？就係因為 television 呢個字啦 ，tele 咧即係遠距離啦 ，vision 咧即係腦海之中嘅影像啦。咁對應翻咧，佢係遠距離觀看彌撒呢件事啊。
呢一個位咧就有唔少嘅 message 咧係會帶到出嚟啦。除咗姚氏之外啦，當時咧聖加勒見到嘅嘢究竟係咩咧？而女主角 Margaret 咧，正正咧就係喺電視嗰度做主播噶嘛。咁呢一件事一連串嘅嘢喺呢套戲裏面，其實係咪一啲特別嘅彩蛋咁咧？咁而某啲嘅彩蛋啊、隱藏嘅 message 咧，我自己都 mark 低咗啊。如果大家有心咧，都可以繼續去 deep dive 去諗一諗嘅。咁就例如啦 Walter 手裏面握住有連結能量嘅器具啊，係咪就係一啲永恆能源嘅嘢嚟咧？咁因為咧當時停電啊嘛，咁但係咧 Margaret 揸住嗰個器具嘅時候咧，又真係可以提供到電力喎。究竟係唔係一啲永恆能源咧？咁又例如啦，尼克遜總統1973年嘅時候帶明星去睇呢個外星人嘅都市傳說係唔係真係真咧？咁而地球人係唔係真係 ready 見外星人咧？呢套戲咧其實都係有一個背景啊，就係話佢哋全世界好似準備打呢個第3次世界大戰咁樣噶嘛。核戰咧似乎係勢在必行啦。而核彈呢一樣嘢咧喺多宗嘅目擊個案之中咧，都知道 UFO 咧有時咧都真係可以控制到軍事基地嘅發射系統噶嘛。好似古巴危機咁啦，咁啊有傳咧外星人咧係有出手去制止啊咁樣啦，咁而有跟開外星人嘅都知道咧，核戰咧係外星人完全唔想見到噶嘛，咁所以咧喺套戲嘅最後咧，咁啊 Hugo 咧咪推咗一個外星人出嚟嘅，咁會唔會咧就係代表地球人咧講極都唔聽啊，真係要親身咧現真身同你哋講先得咧？咁就好似結尾咁樣啦 ，Margaret 咧就同大家講 listen。咁咧就好似同大家講，喂，大家聽外星人講嘢啦，即係唔好再打仗啦，咁樣啦。會唔會咧就同而家咧特朗普打伊朗咁樣啦，要求佢哋真係要廢棄晒核武啊？呢一個條件一樣咧，會唔會咧美國咁講公佈晒所有嘢咧？其實咧就係為我哋心理做一啲準備啊！即係話咧，嗱，大家如果唔解決核武嘅話咧，外星人咧真係會出嚟見大家噶啦。咁所以真係啦，去到2026年啊，都真係好幸運可以見證到呢一連串嘅事件啊！咁到最後啦，我上面都有提到啦，Diana Yin啊，我覺得咧呢度咧係一個隱藏嘅信息嚟嘅。咁啊當然啦，顯而易見咧就係 Diana Yin 咧就係講緊戴安娜王妃啦。咁我一開始都好好奇噶，咁點解UFO 啊外星人啊呢啲係關戴安娜事啊？咁你當然啦，你都可以話我諗多咗嘅，會唔會只係一個汽車酒店嘅嗰啲名啊？但係我覺得咧，即係呢啲戲裏面咧多次出現呢個 Diana Yin 呢個名咧，其實都好明顯噶啦。咁咧就係咧史提芬史匹堡咧一定係有啲咩信息咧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啦。咁唔代表咧佢真係掌握住某啲資訊嘅，咁啊可能好似我咁啦，咁啊掉個問題俾大家問下啲觀眾啦。咁所以係啦，我都真係想大家留言啊，分享你嘅睇法嘅。咁我自己咧就覺得啊，會唔會戴安娜王妃啦？除咗佢哋一啲花邊事之外咧，要聯想到同外星人有關啦。咁一直都有啲陰謀論咧，就係話咧溫莎皇室啦，即係英女王嗰邊咧就係蜥蜴人嚟噶嘛。會唔會咧？戴安娜王妃咧就係掌握住某啲資訊啊，好似 Kellner 咁咧就想公佈啦，咁從而咧令皇室咧殺人滅口啊！咁呢一度咧就真係我想提出嘅問題啦。如果大家有意見啊，你都想分享一下咧，就不妨咧喺下面留言嗰度發表一下你嘅睇法啦。好啦，咁今次呢條片就差唔多啦，最後再講多一次啦。呢套戲咧我係幾高度推薦大家入去睇嘅，咁但係咧如果大家可以掌握到相關嘅資訊咧，再入場觀看嘅話咧，一定會係睇得再投入一啲嘅。咁今集嘅睇後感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呢一類型嘅影片嘅話咧，不妨讚好訂閱翻我哋啊。咁而我同光仔嘅專題討論嘅話咧，都會繼續去做嘅。咁啊，大家都可以繼續留意一下嘅。咁下個月啦，如果真係做睇後感嘅話咧，都應該係講緊 Odyssey 噶啦。即係大家如果想喺睇 Order 之前咧有呢個導讀啊，咁大家如果想接觸相關嘅資料嘅話咧，我哋都拍咗片噶啦，咁都可以撳入去下面嘅連結咧去睇翻啦。咁好啦，咁今集就差唔多啦。如果大家中意嘅話咧，不妨讚好訂閱翻我哋啊。如果有啲咩意見嘅話咧，都可以喺下面留言嗰度同我哋分享一下嘅。咁好啦，今集就差唔多啦，下次就再見啦，拜拜。